喺呢度一隻好多謝。好喎，好似。我唔係擺機有嘢影㗎，我唔擺機。你發。最後啦，冇啦，唔好再。喂，啦，最後一個真係最後一個冇啦，喂，冇位啦真係。黐呢度啊，黐呢度，呢度都得。你塞呢度。有冇多張 blue 牌啊？喂，上層咁低間不准站立喎。點樣啊？後面仲有位㗎，唔好塞住啊，恒記。我唔怕。我唔係講你啲屌人。我話等住司機嗰啲。波。係算啦。喂，等緊司機開咪啊！可以。如果擺唔到，我行翻去得唔得？喂，波蘭。咩啊？喺度，擺唔到唔該去後邊啊！你擺你貼上面咯，你貼呢度咯。冇啦，最後啊真係。我幫你啊！唔該。多謝你。得呢度得。算啦。佢熄咗機咧，我唔負責㗎。我哋唔負責㗎，熄機。我 GoPro 嗰部熄咗喎。唔係 GoPro， 六間冇嘢嘅。呢個咩？而家唔好搞到個位啦。冇事。你唔得你揸。兩部熄機。前面仲執唔得落啊？執唔到你揸。冇啦。冇位咁你揸。點揸？揸機啊，手揸。咁樣啊？係啊。好鳩。冇嘢，真係唔得。我睇下啫嘛，佢閃緊就正常。閃緊係。正常。但係佢閃緊正常。正常。嗱，我知。我開車。因為平時我攞嚟做車 cam 㗎呢個。OK。只不過我平時唔係揸呢，我揸二 A 嘅。冇啦，喺後面啊啲人，你咁易啫，你都傻啦。好似 K 路射。你 K 嗰度射，我定咗爛㗎啦，算啦。貼邊啦，唔好後門喂，啱啦。有貨啊，頂氣。有咩？有啊。咪有貨咪好咯。我都揸鏡㗎嘛，以前。我凌晨你有冇阿姐一定要控啦，你唔肯控唔得㗎嘛。我下年年中開始再揸翻鏡，咁拍太翻係高拋。高拋咪高拋咯。屌你啊！唔撚記得錄啊！有撚佢啦。咦？喂，有狗喎。又嘈，唔撚使錄啦。嚟，全部上翻行人路。咁啱錄埋個宣傳，咁啱錄埋個歡迎詞，啱啱冇整晒成個咩？整埋 off 啦。阿 Danny 喺咪度？班友唔使影嘅。不過冇紅到。呢度又冇。黐海應該唔使咁逼啩。個喇叭唔車用時幫到你。免費車驚兩部，邊個要就過嚟簽收。唔使先搭有興趣嘅過嚟嘅。喂，我先搭放咗部機。係，我放心啦，全部都 K 食搞得掂。你咪得影我個袋啊？應該冇。我出唔到啊！出唔到。我出唔出冷氣冇事。唔係有少少聲咯，好大。喂，邊個？你搭咩翻啊？搭咩翻沙士啊？兩部都係 iPhone。沙士。邊度多？喂，搞縮時啊！下嗰時。而家好多未。車上手機拍賣會。我冇咗下嘅啲 cam 永遠手痕都有我哋大個界。冇呢段啱啊！沙田區手痕。冇呢段啱啊！冇呢段。今日呢段線自動嘅呢段自動嘅。哇！我愛車啊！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樓下。OK，講得啱，講得好。紅大紅香。冇啊，都冇人影。呢個位點會有人影啊？呢個位一定有人影㗎。點影啊？哼出去冇對面啊？都冇位俾你企。
戇鳩。上次79就有。呢個位啊，講一講，你話俾我聽呢度啊。我話企火星咁威啊！你企路過啊？呢度嗰一條路河船咩先等人？冇點解你唔開部船過嚟咧？係咪？有咩事冇人啊？有咩事？我接我入去喎。應該全部都係東區市場。有啲朋友話點解5108係冇窗簾嘅呢度？佢公司派800俾我啊！有冇傳單？我落去問下先。唔係，你問下先。我睇邊個位？係全新。哇！邊位人啊？係搞掂啦，準備跟我。咩咁多啊？我屌佢兩尾成堆撚晒車頭喎！係咁啊！啱啱上車先屌撚完。好。仲要堆咁啊！好嘈啊！佢班友知唔好，知啊？俾我揸，俾下層俾我揸。好，OK。哇！可唔可以下層可唔可以細聲啲啊？其實咧，你唔喺沙士度開始咧，我揸定咪拍準備啦。啊好。喂，如果依班我揸，我會頂帶你上嚟。係唔使啦，擺解算啦。屌我直接撳掣。可能仔，你係咪貼咗㗎啦？係啊，得啦。直接撳暫停服務打死貨單，跟住話各位乘客，最多上面水車嗰個位支持幾千元。冇城巴嘅，你咁樣玩晒啦。我擺街俾我揸啦。喂，我叫翻嚟啊！係80票。即係你玩嘢啦。O K。啊唔係，sorry， 83。我叫督察嚟擺嘅。督察？你不如叫督察擺街啊！你叫個輔導主任去擺街咯。訓導，叫揸嗰個都得。另一個冇相啊，喺沙士啊，仲係。係啊，83個喺沙士啊。係沙士。Hanna。應該跟後車應該。今日唔係2個啊，單一啊。得啦。我係79集，真係2個啦，連住嘅。今日唔係啊嘛。佢認鳩咩？認鳩我哋寫，我哋咪屌翻轉頭咯。手快講手快冇，你哋女你老味，你嚟你自己搞鳩佢。好搞掂二燈河。有咩咁重嘅？咪邊撚個玩鐘啊？睇下有冇人落車咯。我真係日落㗎喎。即係2蚊下咁正常嘅。點啊？人哋落車咪好撚突啊！點解老母收聲啊？人哋落車關你撚事啊！玻璃腳嘛人哋，我咪清臭下。咁快啊？係嘛？我想要到嗎？橙啦。佢跟 N42咁行啊嘛。咁快？佢跟 N42行。好撚快喎！咩 N4 都唔係咁行。N42係咁行啊！屌你！係咯，N42係咁行。屌你好有線底定係有線底啊？點解 O M S 掛牌佬，再加真實都跟過幾次。真實我喺度操車啊！我跟天闖喎。而家攞鐵架出嚟操喎。我操夠8歲8.0幾喎。我只影嗰啲高德客滿咯。我操夠8。我哋肯定齊晒啦。唔係 N4 以前你當咩嘢？唔係三年第一城嗰邊咩？佢咩？佢咪未撚坐過車？佢冇 N42線底。佢行呢邊㗎，喺呢邊扭去第一城啊！喺聖羅撒嗰邊行啊！可能咁樣要操翻 N4 唔係，再加上知要操佢嗰個位，以前以前唔使操，因為根本上係冇N42你兜東涌喎。我知我識行啊，先兜機場後兜東涌啊嘛，做翻東涌。因為前有車啊嘛。係啊，我生要到嘛。佢唔係，等陣先。咁仲遠嗎？佢去而家係跟 N42咁行，多人就係多人。俾我真係擺街啊！屌我直接擺喺度啊，打死火啊！直接擺喺度。
屌我揾撚住你哋啫嘛，仆街！誒冇事，你學姓宋嘅嗰位74叉嗰個佬咯。乜打死我話唔好意思啊！咪好似 MV 700蚊672K 嗰次咯。唔好講咁快，都唔好講咁詳細，我唔知，同埋我都可能唔記得。因為啊，佢哋太撚嘈，我直接擺喺公路啊，我唔撚飛車啊，碌車啊。點解我哋帶住出差過去咁？唔使 SP2嗰日69000嗰個啊邊個啊？車 cam 嗰個咪開咗個金咪咯，喺度話再嘈唔開車啊！咩線啊？成 P 咯。哦，係喎。唔記得咗啊？你唔好話塞到嗰個爭52000嗰個，包圍站一出車咁佢即刻停低，已經即刻開緊咪啦。喺度嘈嘛！樓上邊班友唔好嘈嘛。係啊。可能一次有仲嘈啊。喺公路嘅時候，我哋同你玩碌車，唔撚飛你，屌鳩我咯！你屌鳩我咯！我唔撚滿意你嘛，咪碌車咯。我每次試過1分鐘啊，係咯，一 km。唔係呢條車行1個鐘可以慢慢碌到。慢慢碌啊，喺度坐。如果呢班我揸，我就嚟碌1個鐘。你學姓宋嗰個啊？唔係啊，等碌到把陳記香片位。咪有冇諗過部已經上70啦？70幾啦已經，邊住？差唔多，真係未。O K， 原來巴士超咗70嘅，阿出唔計落車，坐得鬆啲咪唔計落車咯。坐得實啲係咪？好難嘅。69啫嘛，頂我。點解70啊？有9包嗰啲咯。呢個城巴唔係9巴。9包可以，但係城巴一定要話9咯，你70人都快。唉，696成世。可能今呢晚69000就可能得嘅。你邊條線咧？上層咧都有上層及跛間不准站立。你集咗我講嘢啊！我想講嗰句，我集咗。我覺得半都冇啊！啊唔係喎，今晚我咪要操 NC2，要操翻2最先嘅。你慢慢操啦。要靚女。唔係馬鞍山冇咩特別噶嘛？一你入得撚死你啫嘛，唔關我事。馬鞍山係啊，真係 NC2 得撚死人嘅。反正我揸 A2 6x飛住佢冇問題。屌我攞801出嚟玩。我表示我喂班人，喂班人，你知唔知咧？我有一樣好癲嘅嘢，我 MSI 咧，我而家咪有 A2 6x嘅，佢今日你打劫到阿咩 feel 去咩嚟？而家同佢 friend 喎。差唔多。阿陳係好 friend 嘅。我唔係我嗰架我自己改嘅，我自己用普通 N32改嘅。之後咧，我唔係啊，你去打劫佢打劫。你俾我啊？我問下。喂，下次我幫我整啲啊！你太細聲。我收爹啊！喂唔係啊，之後咧，我用 N34改咗 AE6M。唔係，我第日鬧完兩句之後步驟，冇問題啊。就開咪啊！我真係。阿睡覺嗰去咗 B 嗰啲喎 ，B1 B。佢玩大魚神。唔係，踩腳仔要有咪嘅。唔係我佢左邊塊板有咪掣啊！我試過啊，喺出邊訓練車度。唔係啊，左邊嗰嚿都幾粒字嚟㗎。唔係，咪掣嚟㗎。咪掣喺邊啊？舊嗰批係緊 X 嚟喎。設計嘅咪掣嚟㗎咯，板嚟㗎。鐵板上面嗰粒的啦。咪掣。小心啲啊！輸埋上車搞事。我真係擺街，呢度擺街嗰陣。喂，擺街啊！喂，擺到主人擺街啊！擺呢度，係呢邊，係。你放心，冇咁快出到啊！冇咁快出到啊！嚟死火燈嚟。嚟手掣。你平時好撚中意綠燈停車㗎嘛？樓下嗰個。屌都上次個707咪係咯。拜拜。我唔到呢個位，雙白。佢係咪影門啊？好似又真係唔係啊！影偷門嚟啊！又要890人。長嘅50至200嚟啊！嗰啫。50、200。係啊。F 嘅4至8七得。啱啱好夠喎。4.8嚟我知。好啱讚。
2萬5咯。 V6B201UU8290@7喂，收嗲得唔得？哎好，嚟落嚟隻抽。唉，呢個好呢個。OK OK。點啊？喂，想點解俾我卡好啊？大家唔開啊，唔想開。我驚啊，我都驚。買咯，我唔介意。順便加埋後車啊嘛。嗰個裝 cam 㗎嘛個佬。係咯，佢屌我老母嘛，講粗口嘛，點解唔買街啊？嗰個 cam，我裝咗部 cam 喺度。咪百佳咪百佳咯，我要選埋第二部，加埋後我哋面嗰部。上第二步啫嘛。好。唔係個司機坐你好傻，我揸到西沙灣算啦，我到乜都聽唔到，繼續揸。唔係，其實10幾分鐘嘅車程已經好無奈啊，司機。有佢啊。係咯，得4、5個字啫嘛，而家落車真啊係啊。司機好無奈㗎，司機好無奈喂，你睇部機係天空㗎，瞓到主佢自己冧落嚟㗎，高低瞓到主任。訓導主任點解唔擺街？咩109人屌人老母，咩啊咩啊咩啊！即刻俾人衝落去屌。唔係啊，點解唔學架真人差個佬紅燈開咪，跟住話叫佢安靜嘅，咁唔係唔開車嗰個啊？咩佢架真人差嗰個啊嘛。佢唔係開咪啊，唔係開咪啊，企係除咗安全帶企喺度嘅。企喺度即刻講啊。 970叉啊嘛，樓下嗰個訓導主任嚟㗎， 970叉個冇開咪㗎。呢個嚟㗎，嚇？同一個嚟㗎，啊，即係5110嗰個嚟㗎呢個。嚇！係咪23咧？佢冇開咪，直接從安全帶同我哋講咁乜個人嘛。嚟㗎？係啊係啊，佢嚟㗎。嗱嗱，你似呢個位就去擺街㗎啦。咪同一 pair 嚟添啊，應該咁講。係啦，咁未買街衫。咩啊？有個喺市中心啊，個督察又係。戴眼鏡嗰個喺市中心啊。個白衫又係同一 pair。係。應該唔擺低咁㗎。個督察好人嘅。你有冇諗過擺低之後你擺低拖上台，拖完台又要過車，過車要時間，咁呢件車唔使做㗎咯喎。搞到你咪校人老母啊嘛，咪落車就抽。 136蚊一張 game 咪擺街咯。唔係啊，唔係，其實即係話你算和解到嘅嘢可以繼續行嘅，咪繼續行咯，冇咩事啊。誒冇一次正常啦。我哋呢度係紅白100幾蚊一張 game 咩？係唔使問㗎。 135蚊一張 game 咩？擺街。擺街啦，我覺得真係擺喎，冷靜啲喎。擺啦。唔介意唔介意？介意啊！擺啊擺屌我老母啊嘛，大家攬炒咯。冷靜啲。誒死火燈死死火燈。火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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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火燈死火燈4個燈。死火燈死火燈死火燈。 4個燈擺街。唉，唔好買街買街。走。唉，算啦，咁樣跟佢未喎，跟咁快一未。我講明先啊！一陣間唔撚好就坐撚住我錄嗰個西沙灣啊！我歡迎二大市場可以執到，因為我可以用500一唔平。係啊，你陣間你俾蕭家教我噃，你話係我叫你俾啊？哇！踢彎咯，啲人先。你佢都佢識揸快車。我唔係啊，之後一陣間 L 三挑彈個急轉。我粗先，我呢啲大嘅話，係啊，佢識佢識㗎。佢識快嗰轉彎嘅。一陣間咧 L 三挑彈個急轉向。就最注意。呢度有你油知㗎啦車，L 三最中意彈個急轉向出嚟㗎嘛。可以交位。又可以交位。你啊爬佢頭啦！誒有人啊有人。有人截車啊！唉唔使截啦，擺街。哇，好撚嘈啊！下得真係。唔係，俾位入去。前面500一飛係咪可以幫得㗎？呢個係咩？佢頭先係指住我哋啊！佢指住我哋啊！指住我哋架車啊！佢壓住架510走㗎。佢係叫架510走咗啲馬里啊。我哋行呢邊嘅，唔係跟住就得的士。係啊。其實我哋一直跟住510、520。總站啊嘛，唔係，其實我哋係一過咗咁就已經係一直跟住520走。疏鳩年啊！我得299X 先走站，我九巴人嚟嘅。比較粗啲。我冇299X，我有99。我19吧。
968、960都有。57M，比較聰明一米唔會有57M、8M、9M、60都有。我相屬968啲。咁撚大字嘅係你哋睇陣先，等陣先。一全部得全部。嗰個跟住尾要咩啊？飛站啦。係嚟死火燈，死火燈，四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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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燈。嚟手掣。係啊，大街啦，好撚嘈啊，但都好啊，就順平，我中意呢邊。如果暫停一陣。擺街算啦，我又擺街。俾我擺街，我唔撚揸，咁撚嘈啦。真。我79都扣幣。咦係喎，係咪啱做完訓練嗰部嚟㗎？擺到明係啦，6144喎。就唔接受到呢種嘈，就係嘈啲咩我又我哋擺街，唔係咪攬炒咯？我想攬炒。一嘢踢上我去。哋部108都喂，攬炒一嘢踢上胡亂都搏嗰度。冷靜啲啊，兄。攬炒。我同你好熟啊，兄台。兄台好撚熟咩？我係要攬炒啊，點啊？咪我就一嘢插咗，真係冇踢。阿劈喺度啊！我直接落車又食支煙啫。唉，唔使劈支啤酒，係揸都唔使揸，放工。炒得公司話。等陣，公司咁樣點解我少咗個人嘅？我話我唔舒服，我飲支酒，唉完㗎啦。炒得。我唔舒服啊！我食煙就舒服翻開金門我就即炒㗎，好似。唔係，我哋呢度少咗個人。520啊，580、581、582嗰啲啊。 520入咗去啦，啊咁快？一直喺我哋前邊啊嘛。嚟，黐沙灣演練。哇！好撚嘈喎！高能，一間衝落去先，你衝落去，我收皮。你個手機啊，你播。你邊部啊？尾二啊？你應該要香咗啊！香咗啊！嗱，520喺前邊。你有冇翻過嚟522、581、580咪仲好？522、沙灣581。喎，西沙灣。而家高趴做喎，我哋落去樓下。而家高趴做喎，做咩收機啊？嚇，收咪收咯。我幫攞個電話嚟。仲有啊得。嚟，俾位收機，俾位收機，嚟，收到。嚟，俾位收機，係。食嘢先啦，食嘢先。邊個得似啊？啲衫。西沙灣喎，唔使，誒，俾位收機，俾位收機。落車食嘢啊！食啊！喂，未總站嘅喎。落車啦，嚟，恒記收機啦，要落車㗎啦，落車嘅請收落車。鬥邊個啊？邊個喺度食屎狗啊？流馬車啊？夠啊！但係只食 local。喂，我屌！